喂，你對呢一個做聰仔2號有咩感想啊？做聰仔3號有咩感想啊？我以為係一成新哇！哦，OK，到死好啦，完咗啦完咗啦！仲有咩感想啫？算啦，下次你啦。聰仔8號咩感想？得。跟住就唔知點解，發現咗一個唔知乜鬼嘅，跟住就分享我，亦真係聰仔1號。我對呢個感想呢，亦即係其他人竟然接受訪問，覺得係咁咯。我覺得我個聰仔呢，就一開始被教練呢，我唔知點解叫我聰仔啦。跟住我好唔忿氣，所以就叫晒其他人做聰仔幾多號。所以其實聰仔嘅來頭就係咁樣噶啦。我對呢個感想就係聰仔1號。我名係有30字，跟住出1號係有4隻字，所以其實通常呢，有一啲人就簡稱叫我聰1。因為我同聰仔4號打電話嗰陣，可能我諗住因為佢未接受訪問，又打電話再問佢，點知熒幕錄影嗰陣咪開咗咪，跟住點知錄唔到聲，真係好奇怪咯。唔通WhatsApp禁止咗？跟住就因為佢冇聽，所以我就吸咗。然後我就再喺 WhatsApp 問聰仔4號可唔可以接受訪問。咗嗰陣我打電話俾佢，佢話佢唔會講。我叫強迫佢講啊，佢好唔肯講啊。然後我就再問佢2個問題，一個係你覺得聰仔4號做得好唔好？跟住下一個問題，對於聰仔有冇咩想改善？佢話佢唔講，我仲諗住線佢，話呢個唔係訪問添。真係一出嘅時候乜都唔講。好啦，今日影片就呢度啦，之後應該會有其他嘅訪問，其他系列嘅訪問啦。如果大家喜歡今日影片嘅話，記得撳讚、訂閱、分享並且開嚟鈴鐺，是會錯跟住影片通知啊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可能之後會有戰灣人訪問。